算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 Play Game Together。咁今集我哋大家請嚟嘉賓呢就係 Tommy。Hello。我屋企可能有啲嘈，請大家唔好介意。你呢家人而家係啊，我阿媽啱啱翻屋企。你見唔見到寫住咩㗎？Canon 啊，你見唔見到？我哋兩個求下俾個鐵稿你啊！你覺得我仲要掘落去？你覺得我要幾多嘢咧？哦哦，我仲燒緊鐵啊！我運輸咁咧，喺冇拍嘅時候咧，我哋又掘咗啲礦啦。啊！咁我哋去遠啲個條線度上嘅先，遠少少。好咩？呢個系列我哋應該冇出幾個星期，因為呢排喂，達瑞斯石虎。通常都玩呢個。本人因為十分之廢，所以冇拍。做乜嘢啊？幫我整支火把。咩啊？幫我整支火把，我最底嗰個有門，所以我自己攞。咁我哋就1.72，轉咗去1.8，跟住轉翻嚟，跟住啲嘢真係清清楚。嗰間呢，唔好咁，合晒少少火把喎。Tommy， 準備好啦，我哋。我得一個鐵稿啫喎。你都告你咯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去打開。我要打死你！用雞蛋打。我哋個窿咧，啱啱前面。哇！即刻 spawn 咗。哇！掟雞蛋。你係呢個雞蛋，你冇問題。幫手掘啊喂，一人掘一朵。因為掘錯咗啊 Kenny， 你掘多咗一格啊！我用嚟放樓梯㗎嘛，冇時間吹。冇錯啊！我哋掘幾多石？係啊，我問完就得。哇！你屋企人好安靜。唔該。你知唔知朱家榮？佢好似冇理過。啊，好暗啊！拆咗火把。點解 spawn 一隻？哦，冇嘢食，我死啦！我死啦！喂，過嚟啊！我食嘢成世。特夠牛扒食成世勁啊！都唔知我驚你都唔知啊！你得唔得閒拍第二集啊？下次。6點因為嚟啦，應該拍到嘅。What the？阿 Kenny， 你條樓梯個好啲好冇？哇！用轉稿咁威。本身有轉稿噶嘛，唔通你咁咪睇翻之前啲片咯。我講咗俾你聽。哇！有鐵啊，好開心。太差啦你！根本有分唔識啲生字可以錯嘅，全部。阿姨，我哋拍緊片。周細嗰句，阿姨，我哋拍緊片。
冇，唔會派咯，都話呈分啊。呈分試。唉，你考完試啊咩 Tommy？嚇係你小學做咩？串錯字。有梅，我想掘。你幫我掘啦。有凍雨啦。唔係太熟。冇。一至兩個啫。哇，今晚冇，有啲冇。哦。附近仲有凍雨。冇少啲。開掛。你聽唔到啲聲嘅咩？高公喺度行。下邊。700。係啊，下邊。我都話係，what the BB 送先。冇開掛，我真係聽聲。嚇！都冇啦，係咪啊？每個有插火把。同志炸佢啦！其他嗰啲啊？咩啊？其他乜都未食，哇！頂掉埋頂低人嗰啲，哇！係啊，好嘈啊！有技巧咁走佬。哇！咩啊？小心豬。好柒啊！句號。劉丹我要減2分啦。點嘅？我咪得記。我唔係播緊教育電視啊！我對於你考試嘅分數冇興趣。你要賴我媽唔關事啊！你阿媽。你考完試定係咩啊？考完試都規定你冇啊！我就快考試都玩得啦。我以為佢，我以為個仔係你，黐線。差唔差黑曜石啊？冇錯，你覺得我哋掘到咩？我哋有地獄門啦，仲黑曜石做咩？附魔台都得。你喺邊嘅？我點知佢有得揀得錯啊？我哋屋企有3粒蛋。今日穿錯字喎。吹脹。勞氣啊！哎呀，我做發癲啊！聽到。啱啱收咗3個字，唔係4個字，唔好再去正式咁啦。好啦，凍月探索。掘礦加速係冇。哇！總係。哎呀，好肥啊！真係激死我啊！咁阿 Tommy，你有冇聽過隻機會進擊的老鼠啊？冇。而家好興玩，唔知點解出咗幾日，勁快上咗 Play Store 嘅登錄。不過可能觀眾睇完呢條片之後，都上到第1、5或者結咗。好啦，55嚿鐵啦已經。好，盒裝。仲計啦。
之前，之前就諗住整一部自動殺生物嘅機，點知失敗咗，呢啲只係殘極速快速上頂。温咗咁耐，嘔氣啦真係。你波温常識最耐。佢哋喺邊？擺啱啱嗰啲嘢出嚟，我睇仲有啲新聞。Danny，你有冇多嘅石頭？紅石、石頭、紅石、石頭4粒，中繼器、中繼器嗰啲。冇啊！你想整小麥收成機啊？自動收成。其實我呢度有。邊度？你呢啲係自動收成咩？唔係啊！你識整咩？我識。冇咯，俾個機冇温嚟整。你要俾中繼器啫。哇！咁正。唔好亂來。哦，掉咗紅色出嚟。喂，喺呢度啊喂！我幫你整平個地形先。呢邊。你整平。呢個小麥田唔好搞啊！照種啊！呢度啊。你鏟平佢啦，你嗰個位。中繼器。好活塞。整幾成幾先你？你中意啊，9成幾都得，9成幾都得。平就得，咁樣到啦。啲水要流到落去咯，總之。咁少？你中意點啊？哇，9成9啦。哇，咁喂？咪9成7啦。喂，9成7啦喂。我咁樣墊落去咪得咯。喂，9成7啦喂。聽唔聽到？但係好似大得滯喎，9成3，三格，最多3格到。最多3格。你係都長啲啊喂，咁整長啲啊喂。係啊，可以好長啊，呢個但係。哇！呢個。你會唔會流到我？要啲水流到先得喎，但係如果你要好長嘅話，幫你移平呢啲地先。之後呢度。得啦。你起錯咗先。唔知。可能抽錯。哎呀，Your mom shut up, bitch！ 哎呀，你唔好嘈啦。答完可能啊。冇。第一視覺。冇。係啊。係啊。你整得嗰一格。叫啲同學係咩？3格到應該呢度。
唔係啊，一個呢個夠啦。使唔係咪啊？三格島呢個四格嚟嘅喎，啊，考兩個啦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你唔好嘈住聲啊！一個夠啦。唉，算啦，你中意兩個。你話呢個幾多個先啦？唉，三中意兩乘三喎，個。咁樣會唔會好睇啲？你中意，你中意，你中意。咁啊，我都起過啦。我之前喂，不過未出教。我幫你整下底啊！你整啲水算啦。唔係啊，我幫你整下底。好，你幫我整下邊啦。幫你整下。我幫你整啲水流啊！哎呀，your mum is so bad。哇，你想咁啊？放玻璃，放玻璃。係啊，所以咧嗰個答案咧係有。我唔知啊，劉豪話啊，問老師啊，明明粉紅色嗰邊個答案阿媽你唔好喺度傾嘢得唔得啊？喂，我睇啲水沖唔沖到先啫。我揸一格喎，咦唔係喎，喂，得喎，OK 喎。啊唔係喎。喂，得喎，OK 喎。你做咩拆咗我？阿正，你想搞咩？我擺喺個木室度噶喎已經。封咗先。我有兩個活室工作，走開。哎呀唔係，用唔到個，用唔到先。要放中計器喎。耶，搞掂。放水。喂，你後邊啲水會流落去後邊個水。我咪碌風咯而家。哎正。諗下嘢都唔得，紅色水邊放唔到嘢。去，點整好啦咁？啊，你唔識整，我整低一格都得㗎，好似。哦，算啦咁。中計器咧？開。唔得。挨唔到。我記得啊，紅色。都話要高一格唔係咯。你高一格咁，你要拆咗佢啦。即係個就嗰個護室。唔開啊！要高一格。係啊，要高一格。執冇問題。走開。執咗咯。乜嘢？開底都唔得㗎喎。啊！唔好嘈。唔係。咁樣得唔得先？去，走開，走開。吹脹你想佢點食啊？唔識。我識嗰粒就係石火啊，放紅石磚咯。唉。係唔得嘅，算啦。唔係得㗎，唔係認真嚟講。哎呀！你打翻過去。啊！我哋好冇團隊精神。半磚啊喂，半磚。咩啊？俾
俾半磚我咯，做咩啊？係，求其一個半磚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就呢個啦。吹住。咁嚟我未放，你又衝落去。得嘅喂，唔係你要搞到個水流唔流落去先咯。唉，我搞水流啊，你走開，唔好放紅色住。唉，我覺得老師整錯咗。冇整錯，你整走晒啲紅石喎，你想點啊？我會幫佢整翻嘅，整走一嚿。唔好搞！喂，唔好搞啲水流啊！我中意。唔使啊，喂，兔仔，如果唔係都要點搞？擦一嚿，冇事放得。跟住就算啦。我拆咗我撳錯掣拆咗。點解會有水喺度？放。啲水即刻爆晒出嚟。呢啲水啊！水流。等陣先，我整個無限水型咪得啦。這個。點解拆咗佢啊？紅色。重新整個水喉。我嗱放喺呢度啊，就人哋得啦，放喺呢度得㗎。點解會仲有水嘅？因為未食。不如唔好整無限水源啦，走開。好啊，整流動啲。你兩家一定係無限嘅喎。你開啊！唉，失敗㗎。喂，你俾我試下先啊！你俾我試下，行開。你咪有癲咗？試下。你冇癲啊！對。你冇傻啊你！開嘢。你啲紅色都未。點解咁啊？想問有咩分別？但係點解會撐住？哦，而家啲水唔喺嗰度㗎，你呢度流出嚟。哦，原來係你。喂。整嚟。食翻。我做咩呢邊冇嘅？唉，我知點解，唉傻仔，都話要4架一齊整㗎啦，我見到傻仔，唉喊出，講咗4架，等下先整翻啲水啦嚇。喂，
聽到啦，聽到啦。拜。8點。呢度都冇放水。喂！你冇放水。我頂你個肺！呢度都要放水㗎。漏水啊！低咗啦。又，我唔整啊！整你整埋佢啦，有啲睇精好唔好？有得睇冇得洗啊！唔好問啦。好啦。一定要放水喎！你整細咗格啊，睇大。我知啊，你終於知啊？我上咗先。呢排食焗薯，嗰排食番薯。哇！要即刻整翻大一格佢喺側邊。等先，冇事。哎，唔係啊，都得，唔使，都得。呢嚿嘢唔使要啊。去，好核突啦！哦頂 ，PK。你個肺！你咪路啊！好啦，我去種嘢把啦。山水後，快啲山水。嗰度其實都已經有得收成，豐富嘅收成。開唔到啊部電話。點知啫？咁今集冇電。竟然哈哈哈。同埋訂閱。冇人會中意嘅。